大家好啊！終於可以用中文同你哋做一次鏡頭測試啊！咁呢支鏡有咩特別呢？首先，有兩件事嘅。Before 我 mention 個名之前啦，第一件事 Leica M mount 鏡。咁本人以前用好多 M mount 鏡頭嘅 M 機嘅，因為自從菲林 M6啊一路開始去到 M240啊 M10啊，我都有用到嘅。咁 M10之後我已經停咗用 M mount 機啊，應該話。咁我去轉咗無反啦，跟住所以咧就本人比較少用 M 嘅呢排。呢支鏡頭出咗現之後咧，我就覺得有兩樣嘢好特別嘅。第一件事就係佢個外貌同我一支本人最喜好嘅35mm 鏡頭咧，嗰支叫做 Leica 35mm Summilux， 有一 PS Spherical 啊，呢支係比較罕有嘅鏡頭㗎，出於係80年代初嘅。咁我就比較中意呢支鏡頭，點解咧？因為影菲林機嗰時好特別嘅嗰種效果，咁我好中意呢支鏡啊。就算 adapt 咗落去呢個數碼機咧，我覺得嗰個感覺啊係好特別嘅。咁呢支鏡頭嘅外貌係同嗰支鏡頭一模一樣嘅，所以我覺得，有人唔好話抄啦，有人整一支類似嘅鏡頭喎，咁我都想試一試嘅。咁呢個第一個重點啦，第二個重點就係究竟呢支係咪叫復刻版啊？復刻版嘅鏡頭咧，咁就同以前我嗰支 original 有咩分別咧？對於呢個image quality 嗰方面啊，或者呢個rendering 嗰方面啊，有啲咩特別㗎？如果佢都相似嘅話，我就覺得好奇怪㗎啦，因為我知道好多譬如富能達廠啦出過啦，咁早排Similar by 呢個 Ultra Lab 咧又做過一支35mm 1.4啦，佢哋都話以呢個 vintage 去做呢個主題嘅，咁變咗佢哋嘅效果咧都好接近我呢支舊原裝嘅35mm Leica 鏡啊，咁我就希望咧呢支鏡咧亦都有類似嘅效果啦。咁如果佢能夠接近到嗰支鏡頭，我就覺得哇呢支鏡可能好抵玩嘅，因為咧佢個價錢同我知 Leica 嗰支鏡頭嘅價錢咧只係1/10嘅啫，所以試下先啊！好，第一件事咧，同你講下呢個 build quality 先啦。咁冇辦法啦，我一定要同呢個 original 做一個比較嘅，因為咧，如果你做一支鏡頭係完全唔同嘅，好似譬如你話富能達啦，或者你話最近 Ultra Lab 做嗰支 Similar 啦35mm 1.4啦，嗰支鏡頭嘅話咧，佢哋個 design 啊。個設計咧都係重新做過嘅，咁呢支咧就唔係喎，呢支基本上係翻抄嘅嗰個外表啊，咁同嗰個原裝鏡係差唔多係一模一樣嘅，咁冇辦法我唔比較，因為佢做到一模一樣啊嘛，所以我一定要同我支 original 比一比噶啦。咁首先咧，如果我拆咗個 lens hood 先啊，個遮光罩咧，咁就咁睇支鏡頭啦，其實個 build quality 唔差嘅，咁樣嘢都幾 solid 下啦，個 focusing ring 都好 smooth 啦，咁 aperture 都好 tight 下噶。咁有一樣嘢唔同咧，同我知唔同咧，就係佢有呢個 focusing lock 嘅 Infinity 嗰度。咁我知咧比較係呢個80年後嘅鏡頭啦，差唔多係尾期嘅啦，嗰支鏡頭，所以係冇 focusing lock 嘅，得個 focusing tab 嘅啫。咁呢支就有 focusing lock 嘅，咁呢樣嘢咧我就冇得比較啦。咁但係其他嘢嘅話咧，我覺得個金屬感啦都幾好啦，咁但係唯一一樣嘢我唔中意咧就係佢嗰個後邊呢度嗰個銀色嗰個鏡頭嗰個 mount 嗰個位啊，咁同我知原裝嗰個 mount 咧係唔同嘅個 material， 咁但係我嗰個咧就比較實淨啲啦，個感覺上比較 premium 啲啦，同埋咧個顏色方面有少少唔同嘅，我支就比較啞色啲啊，呢支咧就好，你睇啦，其實好 shiny 下嘅，咁我就覺得我 prefer 啦，本人覺得就 prefer 咧比較係嗰個啞色嗰個樣啦，望落去就比較 premium 啲啦，望落去咧即係光啊滑啊，同埋呢個比較令身嗰種效果咧，我就覺得比較有啲 cheap 啲嘅感覺咯。咁即係我呢樣嘢咧就係我本人覺得嘅啫，我唔知你覺得點樣啦。咁 anyway 啦，咁講一講呢個鏡頭遮光罩先啦。咁呢樣嘢咧就其實即係鏡頭唔差嘅。咁呢個遮光罩咧就係我唯一覺得就係呢支鏡嘅弱點啦。點解咧？佢個外表咧其實同我啲原裝嘅鏡頭嗰個遮光罩係一模一樣嘅，佢其實都可以 cross compatible 添嘅喎。咁但係有啲咩唔同咧，或者有啲咩我唔喜歡嘅咧，就係第一件事佢用料啦，好輕。第一件事好似好空心，其實已經冇得空心法㗎啦。其實我覺得係用料問題啦。咁 original 嗰個 lens hood 咧就比較重身啲嘅，直情 feel 到個 quality 嘅。咁呢個就冇啦，直情覺得係好似摸落去都好似輕身，好似好平啊嗰種感覺啊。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嗰個 clip on 啊，呢個係用夾式嘅，咁啊夾落去嘅，基本上夾落去呢個鏡頭上面嘅。咁同個 original 一模一樣噶，都係夾落去嘅。咁但係 original 咧一夾咗落個鏡頭之後咧係好實淨嘅，你係基本上係 rotate 唔到嘅，即係轉唔到嘅嗰個遮光罩。呢個咧你睇下可以 free rotate 嘅，根本就係我覺得就本人就覺得好即係好似
做得唔係咁好咯。咁點解咧？因為你用呢種鏡頭咧，呢種鏡頭遮光罩咧，又是用 M mount rangefinder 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呢個遮光罩有啲窿窿啊。嗰窿窿點解咧？就係俾嗰啲人咧，譬如你用呢個 rangefinder 嘅 window 咧，望出去嗰陣時咧，係唔會 block 住咗個 viewfinder 嘅。咁呢個就係點解佢有呢個窿窿嘅問題啦。咁佢俾你轉咧，就係俾你 align 嗰個窿窿咧，係對到正嗰個 window 咧，咁變咗你係唔會 block 到個 view 嘅。咁呢支鏡咧，如果你咁鬆嘅話咧，好容易你就撞到啊，或者揩到咧，就會移咗位㗎啦。咁變咗咧，你就下一次你想影相嗰時，即係對你隻眼嗰陣時咧，你見到喂 block 住咗，又要再 rotate，你可能會 miss 咗個 moment。所以我覺得即係可能佢個遮光罩嗰個彈弓，或者佢呢度嗰個3個牙齒嗰個位咧，做得唔夠細膩啦，或者同 original 比較咧係爭咗好少嘅，可能爭咗係半個 millimeter 啊，或者1個 millimeter 嘅爭好少嘅啫。咁如果做好呢個嘅話咧，其實我覺得都唔差嘅。咁變 in fact 咧，呢個即係artist lab 可能會賣幾多呢樣嘢嘅，因為咧 original 嗰個 lens hood 咧已經賣到斷晒市，基本上你揾唔到嘅。如果你揾得到嘅話咧，都可能200-300磅英鎊啊，即係可能3-4千蚊港紙先買到個 original lens hood嘅。咁如果佢能夠做得到 replica 係 OK 嘅話咧，我諗好多人都會想買一個 lens hood 咧，俾個 original lens 去用嘅，因為咧佢變咗可以做個後備啊，或者就咁帶出街唔會撞到 original 嗰個，因為 original 嗰個太貴，亦都會 irreplaceable 啊，你根本唔可以再揾得到噶啦已經，因為佢停產咗啦嘛。所以我覺得佢應該做好啲嘅 lens hood 嘅。鏡頭測試最緊要係乜嘢咧？梗係呢個影像質素啦。咁我而家就先同你哋講一講，唔好講住，俾你睇一相先，因為睇完相之後咧，你先有啲共鳴感啊，知唔知道？如果我講嗰時，希望啊。Anyway， 而家俾你睇下啲相先。大家睇完相啦，覺得點樣咧？我本人覺得咧，其實呢支鏡都 OK 嘅，絕對可以值得玩下嘅。因為咧，你無論你覺得你個變形度啊、銳利度啊，就算紫邊啊嗰啲，其實控制得幾好噶啦。就算你打開光圈1.4去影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做到幾好嘅效果噶。咁 compared to original 咧，咁有咩好處或者弊處咧？咁我覺得其實 original 咧有2樣嘢好過呢支嘅。第一件事就係佢有個獨特嘅 Leica look 啦。咁如果你係 Leica fans，你都會可能 agree 噶啦。咁第二樣嘢好過呢支鏡嘅咧，就係佢嗰個變形度啦。咁original 咧真係冇得可講嘅，樣樣都直線嘅，然後唔會有任何嘅 distortion 嘅。咁呢支咧就稍微有少少啦，但係唔算話太嚴重，可以接受嘅。咁但係紫邊啊、銳利度啊，其實呢支鏡其實都唔太差嘅。其實我覺得 OK 嘅。咁變咗，如果你就齋睇呢個image quality 啦、影像質素嚟睇嘅話，其實絕對唔差㗎。OK， 咁而家應該講下呢個 handling 嘅問題啦。咁如果呢支鏡掹咗喺 M mount 機啊或者無反機個手感如何咧？咁第一件事 ，The original Leica 35mm1.4咧係無可否認㗎啦，係世界上最細嘅35 1.4光圈鏡頭。然後你可以 Google 下嘅，其實冇一樣嘢細過去嘅，其實真係好細支嗰支鏡頭。咁好多譬如廠都做過啲比較類似嘅鏡頭啊，即係抄咗佢個 copy 嗰個 design 啊。咁譬如你富能達啊、你 Ultralab 都做過呢樣嘢㗎啦。咁望落都比較細支嘅，但係其實你度一度佢咧都係冇原裝嗰支咁細嘅。咁呢支所以叫做復刻版啦，基本上係照抄㗎啦。咁其實我無論個尺寸問題咧，都係差唔多嘅，同我支 original， 但係都有少少分別嘅。呢支可能都係會比較大咗啲啲咁多，唔會話大好多。其實可能係半個 mm 啊、1個 mm 咁上下，其實唔係點覺得嘅。所以咧，掹去個 M mount 機度係絕對冇問題，轉得幾好手感嘅。咁無反機更加唔使講添啦。然後而家啲鏡頭咁大支係咪先？咁呢支鏡頭係好細支嘅，變咗咧等落去任何鏡頭大機細機都 OK 冇問題嘅。OK， 嚟到差唔多尾段啦，咁我就講一講下有啲咩我唔中意啦。咁之前我都講過個鏡頭遮光罩啦，咁啊比較鬆啦，咁啊但係呢樣嘢咧同支鏡頭冇乜關係嘅，咁因為佢可以
買支原裝嘅遮光罩塞落呢度都可以用得到嘅，或者唔用添啦。咁鏡頭方面有啲咩唔中意咧？咁就其實咧一樣嘢嘅啫，呢樣嘢其實好重要㗎。如果你係 traditional 即係用開 M mount 鏡頭嘅用者啦，咁如果你用菲林機嘅話咧，咁呢個其實係好大缺點嚟嘅。佢個 distance scale marking 啊，喺個 lens 上邊咧嗰啲數目字咧，其實好唔係話佢 mark 得唔好喎，佢都其實好靚啊，嗰啲圖七啊嗰啲嘢係咪 OK 嘅？但係佢個 marking 係好唔 accurate 嘅，好唔準確嘅。咁你如果你 compare 同嗰支 original 或者比較近期啲嘅，好似你 Ultraled 或者 similar lens 咧，嗰啲 marking 係完全 off 咗嘅。咁我就覺得呢樣嘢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嚟㗎。咁我好中意平時出街咧係用呢個 snap focus 啊、zone focus 㗎。譬如 stop down 去 F8 啊、F11 去影相咧，或者有陣時5.6啊開大少少光圈啊，我係好依賴呢個 distance marking 嘅。咁如果你 distance marking 一 off 咗嘅話咧，基本上我係影唔到相㗎啦。咁就樣樣都 off focus 㗎啦。咁變咗你影唔到咯，咁你咪 miss 咗個 moment 咯，係咪先？咁唔得噶嘛。咁呢個係講菲林機啦。咁你譬如你話你有 digital 機啦，咁 digital 機唔可以話太過去着重呢樣嘢，跟住你話有 EVF 啦，你有 focusing peaking 啊，有好多樣嘢可以俾你玩下。咁唔 OK， 我可以接受嘅。咁但係呢支鏡你做俾 M mount 鏡噶嘛，咁 M mount 機嘅人好中意用個 optical viewfinder 做 range finder 噶嘛。咁如果你嗰啲唔 accurate 嘅話，咁你點樣去影相咧？係咪先？咁你等無反機冇所謂㗎，係咪先？全部用去 EVF 嘅啫嘛。呢樣嘢就我覺得係比較對於我嚟講啦，本人啦，你做 M mount 鏡應該做翻 M mount 鏡 quality。咁所以個 distance scale 一定要好準確㗎。OK， 到咗尾聲啦，咁大家覺得睇完相之後有啲咩感覺咧？咁聽完我講又覺得有啲咩感覺咧？本人啦，咁本人覺得咧，如果你係呢個數碼用家嘅話咧，無論你係 M 機啊，或者你係無反機嘅話咧，呢支鏡都可以幾好玩嘅，因為你可以用 EVF 啊，用呢個 focus peaking 啊，去做啲好 accurate 嘅 focusing 㗎。咁但係如果你係呢個 analog 啊，如果你影菲林機嘅話咧，用開啲 M6 啊、M3、M2 啊嗰啲咁嘅機咧去影相嘅話咧，我就絕對唔會 recommend 你用呢支鏡㗎，因為佢兩件事啦。第一件事就係佢個 focusing 咧唔係咁準確。呢樣嘢咧就冇得搞㗎啦，因為唔係原廠啊嘛，係咪先？咁你就富能達啊、你 Similar 啊嗰啲其實都差唔多㗎啦，因為你係做有個 tolerance 喺度啊！你嘅 manufacturing 嗰陣時，知唔知佢唔係每支鏡頭去逐樣幫你調校㗎，你唔係Leica啊嘛。咁呢樣嘢基本上係要接受㗎啦。咁第二件事咧，對於我嚟係最重要嘅就係佢個 distance marking 啊。頭先講咗啦 ，distance marking 係完全係 off 嘅，係唔準確嘅。咁變咗你基本上唔可以用開你譬如 hyper focus 啊，你或者你用 zone focus 啊去影相係唔得㗎。你基本係唔可以依賴呢樣嘢㗎。對於我嚟講呢樣嘢好重要咯，尤其是影開菲林機係咪先？咁就絕對唔可以信賴呢支鏡頭嘅任何 marking 啊！咁呢樣就我覺得係最大嘅弊處咯。咁希望啦，第時呢個 Ultraled 個 company 啦，可以做好啲個 distance marking 啦，比較 accurate 啲嘅話咧，咁整呢個第二個 version 2啊，我可以考慮下啦。咁 so far 我覺得如果你係用 digital 嘅話咧，都可以玩下嘅。Anyway， 講完啦，咁就大家做個留言啦。咁話俾我聽，你係咪 M 加用家啊？有冇用過之前嗰支 Pre-Spherical 35mm 1.4啊？你嘅感覺如何啊？或者你有冇用開第二啲 M mount 鏡頭啊？你嘅 favorite focal length 係咪35咧？我都想聽下嘅。OK， 就係咁多嘅啫，咁就冇乜特別嘢講噶啦。本人嘅中文就比較生疏少少啊，所以如果我講得唔係太好嘅話咧，敬請原諒啊，敬請原諒啊，死，我中文真係好差嘅。Anyway， 敬請原諒啊。咁希望下次再有機會同你做個鏡頭測試或者機身測試啦。如果有機會嘅話，咁下次見啦，拜拜。